點解有啲其他法門咧，我哋只可以睇，但係咧我哋冇份。點解講冇份咧？好簡單嘅，就係講禪宗角度嚟講，就係講《金剛經》嘅理論就好啊。裏邊有講到一句話係講：凡所有相，皆係虛妄。就講你所睇到隻相全部假嘅，你點做到咧？你有冇資格做到？所以《金剛經》裏邊講話：心心不可得，過去、現在、未來心不可得。點做到咧？有咩方法做到咧？裏面講好嘅道理啊！但係咧，有幾多個做得到咧？因為你冇辦法理解佢嘅意思。即係講好簡單啦，《心經》啊，裏面講好多嘢啦。你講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係空，空即係色，到底係邊一種咧？點做啊？我冇份啊！色係空喎，空係色喎，到底係空係色啊？搞到頭都暈咯。所以呢啲法門係咩？你只有睇，但你冇份，你做唔到，唔知點樣做。好多咁嘅法門啊，我就舉例，讀好爽啊，但係真真實實我點樣做啫？就好似個狗啊，見到嗰隻烏龜啊，無可奈何，你知唔知道啊？你有冇見過狗吠烏龜啊？個烏龜出咗嚟啊，個狗咪走去追嘢，啱唔啱？個烏龜個所有腳全部縮起身嚟，頭縮腳縮，你講咩？你吹啊？吠啊？吠啊？佢就無可奈何啊，做唔到嘢啊！你行咯，你唔吠佢走出嚟咯喎，又開始爬咯喎。你行過嚟衝過嚟，你又吠咯，佢又縮翻嚟，我個坐喺度，唔喐唔喐。但係好簡單啦，嗰啲法門係好冇錯，但係咧你無可奈何啊，做唔到啊。咁呢啲法門就係講咩？你只有睇嘅份咯，但係你唔好機會享受氣咯，幫唔到你乜嘢咯。所以因為點解我哋嘅根性越嚟越差咗。講念咒唔好咩？好啊，但係你真正做到，可以念咒念到心都唔煩，好平靜啊，好開智慧嘅，咁又有幾多個咧？又有幾個有份咧？可以做到咧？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我哋唔係講法門唔好嘅問題，有時我哋即係研究好。知道就好啦，你冇啲認真啊，太認真你做唔到，你知唔知道啊？到時咧你就嘥咗好多心血啦，但係你做唔到咯。所以密宗咧，你收到真係境界嘅時候咧，身口意我心總都係相應，你知唔知道啊？唔係用把口講，我係做出嚟㗎，我未聽過。你唔係就成日揸住嗰念之後，我念到咁掂啊？唔係咁樣嘅，而係咁樣掂啊！好多人都掂咗咯，俾你聽。點解要話同你一樣？仲係咁多問題解決唔到？所以佛所講嘅道理依然存在於世間，但係有啲咧同我哋已經係只可以睇，但係同我哋冇份咗嘅。咁我哋選擇咧係咩？選擇咧同我哋有份嘅。同我哋有關係嘅，我哋又做得到嘅，咁你正有意思嘛？咁我正落啲心血落去，啱唔啱？氣收，咁咪同你有分。你唔揾啲同你冇份嘅，你揾嚟做乜嘢？自己有量位啊，睇下自己，翻去度一度，磅一磅，稱下自己有幾重。你係邊一種料？係呢種料就揾呢種嘢。正所謂古人講一句，人哋講啊，邊一種人就揾邊一種著，有錢人就揾靚名貴嘅料，係嘛？你都冇錢啊，就揾嗰啲麻雀仔嚟玩，做啲麻雀仔咧，嗰啲荷包雀唔值錢嗰啲，
買嗰啲翻嚟玩嚟養。你唔可能買啲名貴嘅，因為你冇份，你只係睇嗰啲名貴嘅雀，你冇份啦。所以講你係咩料就揾咩雀啊！你唔好講人哋講高貴啲，你就揾高貴嘅，你承受唔起，你知唔知道啊？邊個都想係高貴嘅嘢，但係你冇份嘛。所以個聖道門咧同淨土法門咧差別咧就喺呢度啦。你對呢個法門嘅信心，所以嗰陣時嘅時代咧就競爭好大，因為個個都提倡個人好，可以推銷產品咁樣咁滯，你知唔知道啊？咁而家咧嗰啲產品咧太高級個，冇人買得起咗啦。講買啲呢啲係最平㗎啦嚇。點樣叫平嘅咧？冇文化冇智慧冇知識，嗰啲阿公阿婆冇受教育嘅，豈都有份可以玩。呢啲就高深嘅法門啦。有啲法門咧，你好有知識，好有文化，好有學問，先有資格玩嘅，你知唔知道啊？今日提倡呢啲咧就阿公阿婆嗰啲唔使讀書嗰啲都可以嘅。總之你唔識字嘅，聽經聽唔到冇所謂，你識揸住唔知阿彌陀佛氣腳死嘅就得咯。係你就揀呢啲咧大眾化。你唔好揾嗰啲冷門嘅，就得嗰幾個人可以做到嘅。你唔好揾咁樣嘅嘢，呢啲好危險嘅，你知唔知道啊？好簡單，打個比喻啊！你兩隻腳好似我咁樣嗱，我拎上嚟啊，你又拎上嚟咧，你又咁坐字。有姿勢啊！硬一合去，咁樣坐字啊！你要玩嗰啲睇下。坐啲腳跛咗你都唔掂，我聽啊！意思講，就算1億人在兩個腳盤起身嚟，有幾多個入定？你諗下，有1億人在修有幾多個人可以兩個腳一放咧？就入咗去咧？呢啲係好冷門嘅嘢，你冇講人哋兩隻腳，人哋咁放上嚟，咁放上嚟。姿勢又冇錯啊，姿勢冇錯，但係裏邊咧唔知咩回事喎。咁坐下咧，唔係入定咯。嗰陣時就乜都係咯，嗰陣時乜都係咯，係啦，啱嘅冇錯。個頭就一路點係冇講錯。你嗰真係領悟啊！佢最多兩個腳一坐落去個頭咁點係啦，師傅講嘅啱冇錯，佛講冇錯，佢咪掂到結束為止咯。係啊，兩個腳盤咗上嚟冇錯，因為呢啲嘢唔係你玩嘅，所以講我哋要知道法門對邊一種人正適合。咁打坐我入定。講俾你啊，入咗定未必了生死啊！俾你聽我，你唔好搞錯，你唔好講有定就有功夫喎，有定就會解決問題啊！定咗都未有，你有定好容易嘅，唔使兩隻腳嘅。我講俾你聽，打一支麻醉針落去，你即刻就定咗咯，乜嘢都唔使諗係咪？乾手淨腳咁辛苦做咩啫？你有定啫嘛。定就係你錯，唔好諗咁多嘢咯，係嘛？一支麻醉針落去，我瞓直直咯，冇得諗。咁仲快咁麻煩嘅咩啫？20年都唔入，都仲諗起一大堆殘晚舊年嘅事，你點定喎？你唔係嗰個身坐咗咁樣直直唔喐咁啦，叫我話我定好定。你心裏邊仲係七上八落所以講個古仔俾你聽我。以前咧嗰陣修行就咁，有一日咧，有一個咧阿伯咧，成日咧每日咧送豆腐咧去佛堂嘅，成日兜豆豆俾送豆腐去佛堂啊。佢又發現一件事啊，點解每次嚟咧都見到出家人有兩個咁嘅坐字，咁係咩意思咧？成日經過嗰個地方啫，見到出家人成日都坐字咁樣，佢又懷疑到底裏邊有咩好處啫？
你成日食咗我豆腐，食咗我豆腐咧就肯定錯。佢就去問一個師傅喎，師傅你點解成日食咗我哋豆腐咧就所有房個房係錯字嘅啫，錯字都唔識喐，到底咩好處？個師傅又冇講咩個，唉入邊好嘢，你試下，好似咁樣坐就得啦。咁個賣豆腐佬咧就傻傻咁咯，就入去咯。師傅講咪使坐，一坐咗兩剎，啊我終於明白啦！哇，一下講一句話，終於明白，人哋以為佢領唔到咁快，領唔到咩？跟住就以為講哇，我坐咗咁耐都未咁咁出叫佢一聲咯。佢就哇，我終於明白咗。咁啊好多個師傅就問你領唔到咩？哦，上個月嗰次欠個豆腐錢冇還嗰樣，我終於諗到啦。佢領唔到喎，真我豆腐錢冇還嗰個，我終於哎呀我呢條賬忘記咗，可能俾我諗啊，哇呢度真係好嘢。所以人哋兩個叫我坐，人哋兩個坐就諗到豆腐錢冇還咯，俾你諗到咗呢條數我係收。收尾個豆腐佬就落山，你講哦唔怪得啦，嗰啲出街人成日食飽食咗個豆腐就喺房間度坐，原來就諗緊呢啲咁嘅嘢。嗱，正錯好似就係咁同你講，你睇錯咗咁耐都未領唔到，個豆腐佬一下就領唔咗啦，領唔到咩？豆腐錢冇收到，你爭我嘅上個月嘅豆腐錢未還，你講哇呢度好嘢，唔怪得你出街人啊成日咁中意食飽咗就去坐啦。所以呢個就係講咩俾你聽，你都唔知做乜嘢，人錯你又錯。所以有啲法門咧已經唔適合我哋修咗嘅，因為我哋已經冇辦法做到咗。所以我哋嘅選擇係咩？選擇我可以做到嘅，可以幫到我嘅。咁你就係用功，對你就有利益啊。咁你問題就解決啦。因為而家已經進行到咁嘅地步啦，物質越嚟越多咗。所以人嘅要求越嚟多咗，我哋心咧想靜落嚟咧就冇咁容易咗。所以我哋心嘅污染啊，隨地咧都好容易污染。出邊嘅嘢誘惑我哋咧太強咗，所以我哋要選擇一個咧又唔受佢影響，我又可以念佛，我又可以念佛救世界。所以我講嘅，你對阿彌陀佛呢個法門咧好有信心，仰仗佛力啊！你唔使擔心你以後嘅生活啊。所以我講白啲，俾大家一個安心，就唔使擔心咁多。我講今日你有緣，你有咁嘅福報，你遇到咗個淨土法門咯，尤其遇到一個本源信佛嘅法門啦，你就講佛照念，妄想照打，極樂世界照湧起，唔使擔心啊！你唔使去擔心嗰啲嘢。你說我嘅佛咧照樣念，我有妄想出嚟咧照樣打幾多冇相干，但係時間多極樂世界照湧起啊！一二三，你揸住呢個宗旨咧，你就唔得理嘅咁多啊！你就冇嗰啲聽啊！哎呀，我念佛仲有打妄想，唔知起唔起到，冇理氣，照樣起就得噶啦。你起唔到，我起得到就得咯。啊！人哋講你念佛仲打妄想，你仲起，係你起唔到啫，唔關我事，係我起到唔得咯。啊！你唔信㗎，到時大家睇邊個死先咯。你咪同佢講睇邊個死先咯。到我係死先，我氣咗先，你咪喺度揾我啦，係咪啊？所以講你就唔使擔心嗰啲。所以個淨土法門咧就係咁簡單，唔需要任何條件，唔使諗嗰啲咁多。我做啲，唔使噶啦，你就安安心心念佛啊！妄想出嚟咪理都係咁多咯，又唔關我事嘅。佢又唔會將來到你去往生極樂世界嘅，你使咩多此一舉咧？你擔心嗰啲嘢做咩啫？所以個淨土法門咧係全靠他力，因為今日我哋往生都係全憑呢個全憑阿彌陀佛嚟接應啊！佢親自嚟到你面前嚟帶你啊！你仲擔心咩喎？所以呢個係最穩陣啊！所以你有信心啦。第四種我哋嚟講啊。信與行啦，即係講信心與名號，本嚟咧就不可以分開嘅。所以明白了咗一點啦，
你就能夠了解。禪道大師發現上嘢啦，七言大師之問啦，佢嘅文化雖然係唔同，佢嘅意思咧就完全係一致嘅。所以啊，以此咧信行唔離啊，有做進一步嘅解釋嘅必要咧。性靜相對，念佛不離信心，真假分辨啊，信心不離念佛，就相反啫。就念佛唔離信心，就信心唔離念佛。呢幾位祖師所講嘅咧係同樣一個理論。所以第18言咧裏邊有咩？有三信、十念、往生。所以三種緣時咧，始終咧以三信之因以往生之果咧配對，有因就有果，就會成就咧救度念佛之本源啦。以乃至十念咧之因，以往生之果配對咧，就成為咗救度念佛者嘅本源。呢第18言咧就係救度眾生嘅本源。出現咧就咁樣啦。所以講48言裏邊咧，你如果專選擇呢個第18言咧，你就已經可以成就咗啦。呢個係好重要嘅。我講你話48言，我講到最點樣，我到最後翻到邊度？翻到第18言嘅，最後翻到第18言嘅。所以講第18言咧，我哋要花好長嘅時間咧，係好好去分析，俾大家更加對第18言嘅認識。而對第18言啊，之念佛往生之緣咧，十方諸佛讚歎宣揚，就係第17言。所以此兩個言咧有唔分離之關係。冇第17言出現咧，就冇第18言嘅成就。今日有第18言嘅成就咧，就因為有第17言嘅出現先。大家都知道前面我哋講過第17言咧係講咩？聞我名者嘛，意思講就算邊一個聽到我嘅名啊，佢唔係宣揚啊、讚歎啊，阿彌陀佛，佢就講佢就唔會成佛啦。係先係成就咗呢個名，然後咧正有第18言俾你去提倡。提倡嘅咩？10年往生極世界。就算你念得好少，你都係往生嘅世界。所以呢兩個緣啊係冇分離嘅，唔可以離開嘅。所以佢哋關係好重要喎，一定要清楚。所以因此諸佛咧所讚歎嘅名號中咧，具有信者以救度念佛者兩種意思喺裏邊。所以聞此第17言啦，諸佛讚歎之名號，佛之意在於行者之機，所以領受之行就係咧第18言之三信十念，就信者名號之佛意，顯現以行者之機，就係自心信樂欲生之心信，就係講我有自心，我相信我好快樂，我得到啦，呢個真係好安心噶。然後咧，我就想去啦。欲生就講我一定咧有咁欲望啊，我一定要生到邊度？生到極樂世界，就有呢三種信。第18言裏邊咧就講咗呢三種信。我點解對佛咧有至誠心咧？因為佛嘅心係真嘅，因為佛嘅俾我哋嘅信咧係好夠嘅。然後我真係信咗氣啦，信咗氣之後，我心中好快樂啊，好安穩啊，我唔會擔心咗啦。然後咧，我在呢個世間最後一次咗啦，最後一次啦，咁我咧就係往生極樂世界去啦。咁你具足咗三種信啦，就係有咗三種信。對於欲救稱念佛者之名號嘅佛意啊，就顯以修行者之機緣，就係乃至10念，就係稱佛嘅名、念佛嘅名號。所以第18言啊裏邊啊講到好重要，所以經文啊係個好短哦，幾句話哦，但係裏邊嘅含義佢話救度我哋嘅深藏嘅悲心全部響在第18言所以講唔可以大概簡單咁樣睇過。如果讀第18言嘅人咧係咁樣讀法咧，就好可惜噶咯。我咁講，好多人就讀第18言佢就唔能夠領悟到。
你領悟唔到喎，領會唔到咧，你就攞唔出嗰種信心。你攞唔出個信心咧，你咧就會提心吊膽啦，你就唔能夠穩定啦。所以我睇好多人讀48願嘅，每日都讀48願，但48願講乜嘢？知啲唔知啲咯，就知道我48願係阿彌陀佛發嘅，發嚟做咩啫？關你咩事啊？所以有啲人做咩？當48願當係敬自己嘅。我講你聽，48願係可以讀，你唔好當佢係你嘅，因為呢個係邊個啊？呢個係法藏比丘啊，佢發嘅唔係你。人哋用咗幾多長時間啊？佢整出嚟嘅48願啊，用咗5劫啊！你知唔知道啊？用咗咁長時間啊！人哋睇咗咩啊？睇咗210億嘅佛國土啊！我一個國土都未睇掂啊！我講你聽，你唔信你睇下，我唔係睇衰你㗎，就係釋迦牟尼佛呢個國土就夠咯。我哋呢個地球咪釋迦牟尼佛喺度咧，係嘛？呢度係咪一個國土啊？我都睇唔掂咯，仲我睇210億個。人哋法藏比丘啊，當年啊，佢就睇咗210億嘅佛國土啊，然後將啲優點啊聚集起身嚟，就變成咗有48個願走出嚟嘅。你一個國土都睇唔清楚，就學人哋發48願，你嗰啲願唔實際嘅。你嗰啲願咧係糊裡糊塗嘅，唔清唔楚嘅，你知唔知？記住啊，48願咧只係俾我哋做參考，參考咧目的係加強我嘅信心，加強我對阿彌陀佛嘅信心，加強我今生了脫生死去往生，呢個原理喺度啫。冇成日攞嚟讀咗就係你嘅，我每日都發48願咯，係咩？你每日我朝頭早讀一遍48願，我就每日發咗啦。呢啲係你整出嚟㗎，你自己每日都發啦，裏面講咩你知唔知道啊？你都唔知道啊！你每日讀嚟做咩啫？我問你啊！所以講48願咧讀咗你就知道，呢個唔係我嘅，係法藏比丘就係阿彌陀佛嘅前身，係嘛？其所發嘅。咁人哋用咗幾多長時間？用咗5劫嘅時間去聚集研究咗出48願，然後咧用咗幾多長時間嚟成就48願啦？就照《無量壽經》嘅記載咧，用咗少在永劫啊咁長時間。今日咧正會走出個極樂世界出嚟，因為今日嘅極樂世界完成咧，就係法藏菩薩用多咁長時間就係一個思維考慮啊，就用咗5劫啊，成就咗呢個成個48願啊，用咗幾長時間咧？少在永劫啊，唔係1-2年啊，又唔係100-200年啊，等於講咧，少在咧就在字咧，我記得唔知有冇講錯啦，就係用咗1個1 44個0咁長時間，你計啦。我如果冇計錯啦，因為以前我研究呢個咩叫少在嘛，至少個前邊1個1，後邊咧44個0就叫在啦。呢個用咗咁長嘅時間，正成就咗48願。咁你諗下，呢條數，所以講咩叫用咗少在永劫咧？咁長時間，人哋有咁嘅毅力嘛，多生多劫都唔退啊！你知唔知道啊？所以48願利字咧唔簡單嘅。我哋今日咧坐喺呢度啊，唔係3言2語啊就講識啊，講清楚你知唔知道啊？所以你冇講日日我3-5分鐘就讀完咗咯，10幾20分鐘就讀完咗一個48願就得咯，就掟嗰邊咯。記住啊，48願咧對我哋修淨土嘅人咧就非常重要。點解我前面講咗《阿彌陀經》？點解而家我講
48年咧，因為叫連帶關係嘅。成個極樂世界嚟自邊度？就係呢度咯，嚟自48年咯。咁48年有48條咁多，我哋唔可以隨便睇過嘅，唔可以隨便讀咗就算啦。所以今日咧，我抽咗好多時間咧嚟研究呢個第18願。十家願咧，我講嘅咧就係盡我一生嘅能力啊，都未必講得清楚。但係我只有領悟到幾多，我係知道佛嘅心有幾多，我盡講晒俾你聽，俾你明白。所以如此啊，行而信咧就係咁樣嚟。有咗種種關係咧，其實相隨係有唔同啫，佢嘅體咧係一樣嘅。成個48願總歸一，就係指名號。故行唔信，信咧就唔嚟行咯。如果你嘅行係唔信嘅，你咁樣嘅信咧，你離唔開佢行，咁你嘅行咧係唔實際咗嘅。所以你嘅行係愛信，所以你要信咗，你唔講你唔行嘅，你唔好講唔做嘅。一個信咗阿彌陀佛嘅呢個念佛法門，你咧就會行。唔信嘅人係點樣行啫？佢就算行起身嚟都唔真實嘅。我希望你哋念佛嘅人咯，信同行咧係一致。我對阿彌陀佛有信心，我行起身嚟每一聲佛號好真實。點解講念佛好有真實咧？就講每一聲佛號愛念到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我點解愛念佛？我好清楚，係嘛？我點解愛念佛？我係好明白。就係簡單講，我點解愛選擇念佛？因為我對佛有信心。呢個名號啊，我有信心。點解念佛我唔明白咧？呢個念佛咧係可以幫我往生去極樂世界。了脫生死，脫離苦海，明解冇？我咁樣念佛咧就叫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嘅念佛。唔係好似一般上嗰啲念佛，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咁咩嚟嘅？唔知道，人哋叫我哋我咪念咯。你會做咩？唔知阿嫂叫我念嘅啫，或者師傅叫我念嘅啫，整嚟唔知叫我翻嚟慢慢念。嗰啲叫咩？唔清唔楚啊！所以我講嘅念佛，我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咧。我念呢個佛號就係對阿彌陀佛有信心。我念呢個佛號係能夠阿彌陀佛接應我去極樂世界。就因為我係往生去極樂世界，所以我選擇念佛。你咁樣念每一聲佛號都係叫做咩？叫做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你就叫做真嘅念佛人啦。清楚冇？咁你叫真念佛噶啦。我唔在乎念多與少啦，我都念到清楚。因為你係好明白、好清楚去念佛嘅，唔係好多嗰啲糊裡糊塗、唔清唔楚咁樣念嘅。人揸念知就揸念知，人哋參加精進佛室，你又去精進佛室。咁樣到翻嚟係咩結果咧？你唔知道。所以希望我哋咧念佛嘅人唔好傻傻咁樣傻傻一次好啊！你知唔知道？唔好傻兩次嘅，你知唔知？所以今日教你咧就俾你傻一次就好啦。今日聽到咗今日嘅解釋，你就唔好傻第二次咗，你知唔知道啊？咁做個清楚明白人啦，所以講信行不離噶。好，再嚟講啦。所以發現上面咧，在選擇集裏邊中咧講念佛行者係必具三心，就係講你念佛嘅人啦，我必定咧具足咗三種心，就係自心咯、信樂咯、欲生，呢三種心係具足咗嘅。發現上又在咧《刻谷傳》裏邊咁解釋講：離開名號，若不信，則如不聞；比如誰信，若不念，則如不信。呢一句嘅解釋就話，離開咗名號，若果唔信嚟講，倒不如咧唔可以聽到啦。就講唔好問，不問就講你聽唔到。你講比如誰信，就係求其咁樣信啦。若不念咧，就等於咧冇信。而且我叫你信，
你就求求其其咁信，你就等於唔會念佛嘅名，就同意咧唔信咧有咩差別？就係咁簡單啫。所以啊，解釋咗我哋念佛嘅有信，聽咗之後就有信。我哋念佛咧就唔係隨信，唔係求其嘅信，係真嘅信。就係簡單最統一嚟解釋，就係講我哋若果唔信嘅嚟講啊，我哋自然就好容易離開面紅。意思講我哋講就求其㗎嘛，得閒就念下，心情靚下就念，心情唔靚就話知企。要遇到緊急危機嘅事啊，正嚟念；冇緊張咧，冇危急嘅時候就唔使念，咁就等於離開面紅。所以你當面紅係乜嘢？中意就拎佢翻嚟，唔中意就拍佢門口。但幾時諗到好嘢，攞翻屋企嚟。所以真正識念佛嘅人咧，唔係咁樣喎。佢係點嘅？無論我而家好開心，一樣念佛；或者而家我好痛苦，一樣念佛。日日都保持，日日都知道呢個名號係對我非常重要。咁咧，你到咗專心念佛啦，你就唔會離開名號。所以我呢度咧一定要清楚。好，跟住就親現大師咧，佢在咧《末登秋》咧裏邊都有講啦。雖問行與信係兩種，若問行就係南無阿彌陀佛一聲，無疑者就離行咧就冇信，信行一體，由當長離信就冇行。需要知道呢啲都係咧阿彌陀佛嘅誓願，所以行與信咧之誓願。所以以上所講嘅就係出於信與行嘅關係。所以我哋念佛啦，尤其講第18願咧，就係信同行咧係同在第18願裏面一齊發出嚟嘅。我哋讀第18願咧，就注重呢兩句話：一個信，一個行。唔可以只有行冇信，唔可以只有信你冇行，唔得。如果咁樣咧，你第18願就好難成就啦。所以第18願嘅關係啊，就係講信同行唔可以離開，冇得分開嘅，信行係一體。所以有信就必定有行，有行咧就必定有信。講白啲，我有念佛，我就肯定我會有信心。我有信心，我必定有念佛，我就肯定去往生極樂世界。所以呢個叫咩？信行係一體。冇得分開，就唔好似而家嘅念佛咧。雖然我有行，但係咧我冇信心去往生極樂世界。所以好勤力啊，我有行啊，但係我對往生極樂世界嘅信心係冇。咁我同佢對佛咧有懷疑哦、猜疑哦，咁咧就係問題咯。明解冇？所以我希望你哋大家對於第18願嘅信同行咧係一體，係一齊進行嘅。唔可以即係偏啦。我只有信心，我就唔使行。打個比方，有啲講，我對阿彌陀，我對我往生極樂世界，我有好有信心啊！好信心唔使念佛嘅咩？咁你點樣起啊？你攞咩嚟起啊？所以講你唔可以講我有信心就得啦，信心仲有配合個行。行咧就係念南無阿彌陀嘅名號。信行係一致。好，繼續嚟講啊。第18願中咧有3種願嘅事啊。就第18願咧，三信同埋欲度者，就有佛愛度我哋。點解講第18願講佛要度我哋咧？前面3種信啦，咪講咗咯，自生信樂欲生咯，3種信樂。後邊嘅欲度者咧就咩？欲不生者不取正覺。第18願嘅後邊嗰句話，欲不生者不取正覺，就係想去救度我哋嘅。第17願咧就第十念，十念嚟自邊度咧？就嚟自第18願。咁第11願咧就以往生，往生咧係就想去度稱念佛者，就係講三信十念往生。就係呢3種事啦，所以我哋修48願啦，就一定要知道呢3種事。
三種信念10年嚟往生，所以佛專愛度邊種人？佛已經講得好清楚，專係愛度咩？度念佛人。所以喺《觀無量壽經》都講嘛，阿彌陀佛專愛度邊種啊？念佛者。佢講得好清楚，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嘛，念佛眾生攝取不捨嘛，講到明明白白。佢專愛救邊種人？專救念佛者，唔係念佛者咧，佢唔救。所以講點解佛要度專念佛人咧？就出自第11願咯。你係念我名號嘅人咧，我就必定愛俾你往生嘅世界。所以講呢個好重要嘅，我希望俾大家更加清楚明白你對阿彌陀佛嘅信心啦。已經講明啦，第18願咧係信心成就之願，又講明你有行咧與信咧嘅關係。然之後咧，信心又係什麼咧？信心咧就係原文嘅所誓，自心、信樂、欲生三種信。所以3個信咧係本宗嘅要義咧。所以我哋嘅永恆嘅真實嘅生命嘅問題咧，就同呢個3種信咧有好連帶嘅關係。點解我哋嘅生命咧就同呢個3種信咧有好連帶關係咧？就出自第18願咯。關於3種信嘅要義咧，從回向者啊，就係回向者係邊個咧？就係阿彌陀佛嗰一方面嚟睇嘅。記住我今日講俾你聽，真真正正回向者係阿彌陀佛唔係我哋你唔好搞錯咗你唔好以為今日你念嘅佛，你回向俾阿彌陀佛其實真正嘅道理係應該係咩？係阿彌陀佛回向俾我哋嘅。阿彌陀佛真正嘅係個回向者所以我講俾你聽你去念佛嘅人咧，唔使回向。今日你得到呢個念佛啦，係邊個俾你？係阿彌陀回向俾你嘅。你搞清楚啲嚟。意思講我哋今日能夠得到嘅名係邊個？係阿彌陀送俾我哋噶。你只有咩？只有領受過嚟，同佢領受過嚟，明解冇？真心真意噶。將個名號領受過嚟，但領受過嚟又掉翻俾氣喎，好大問題嘅呢嚟嚇。你錯，我今日念咗好多邊個話，俾翻你又翻邊度？俾翻你咯，唔好啦，係咪講？而家你念佛嘅人係咪咁樣念啫？念咗我今日念咗1000，念咗10000，啱嘛？將阿彌陀佛名號我回向晒俾你啦，俾翻你咯。咁我念做乜嘢？其實呢個名係邊個？係阿彌陀回向俾我哋嘛。我咪領受過嚟咪好咯，好好去享用嘛。點解俾翻你啫？所以有時我講念佛唔使回向，人哋講師傅你唔係頭腦嘅問題，個個都講回向，你只係你一個講唔回向，所以你咪回向咪搞到今時咁嘅樣啦。你睇。俾咗你哋，我掉翻俾我，咁有咩意思啫？過下癮揸下手過下癮俾翻你點解你唔係攞嚟當我自己嘅嘢啫？如果真嘅明白學佛有智慧既然係呢個名號係阿彌陀佛回向俾我哋嘅，我哋領受過嚟嘅就好好享用，好好去受用。用到幾時用到我今生嘅壽命盡為止，咁咪係極樂世界咯，係嘛？講俾你去到極樂世界你都冇將名號俾翻阿彌陀佛俾你聽因為你仲未成佛啦，到成佛嗰日你就唔使啦。所以呢個名號用到夠本為止，唔好放過。呢啲先叫做咩？叫個真嘅念佛人，你都唔係念佛，念咗又俾翻人哋，你打咗7日精佢又回向俾阿彌陀佛，俾翻你咯。
人哋咁辛苦喎，從10萬億佛國土啊，通過釋迦牟尼你都介紹俾我哋，帶到你都俾你，你仲俾番期，你係咪頭腦好大問題咧？而家你哋本嚟呢個阿彌陀俾你咧係好安心噶嘛，啱唔啱？而家你又搞到心好煩，就提心吊膽。問題出邊攞？出咗你回向俾翻氣咗咯，送翻俾氣個唔愛咯，所以咪冇咗咯，冇咗咪驚咯，所以心入唔穩陣咯，咪咁樣走出嚟咯。邊個害你？因為嗰隻傻嘅講嘅，聽嗰隻戇嘅，白痴嘅咯，傻加戇咪白痴咯，咁樣聽出嚟咪連到今日咁嘅結果啦。雖然今日我講嘅話咧就唔係幾好聽嘅，有啲係好唔中意咁樣，唔中意係你嘅事。在我角度，我明白咗，我講俾你聽。所以我念佛到今時從來冇回向過俾你聽過。點解我講念佛唔使回向咧？因為佢送俾我啊嘛。我點解唔用到盡啫？用到盡就係講我將個名號用一世人，你知嘛？用到今生命結束為止啊！呢啲咧就叫做咩？符合咗《阿彌陀經》裏邊所講嗰句話，執持名號。既然佢俾咗我啦，啱唔啱？《阿彌陀經》話講，有個善男子善女人啊，聞說阿彌陀佛啊，就執持名號啊，啱唔啱？我將佢用到盡咯，人哋既然俾咗你咯，你仲俾翻你做咩啫？一路到咩？是人臨命終時啊，即得往生極樂國嘛。咁你就係捉住名號，捉到嘅時候，捉到我去往生極樂世界為止啊！你仲俾翻佢？點解俾翻你啫？當係冇價值啦，當係陀手兩腳啦，俾翻你啦。既然咧我念佛回向俾阿彌陀佛嘅咧，根本你唔使念咯，白數咯。所以真正念佛嘅人咧就唔使回向嘅，就算點解嗰識，因為阿彌陀佛嗰度唔少你少少嘅，我唔聽，人哋已經圓滿咗咯。你唔好又講我冇回向，阿彌陀少咗，極樂世界少你一份咯，我啲傻啊！如果阿極樂世界仲少過你一份啊，少你嗰啲你補救啊，阿彌陀今日未經要成佛，我俾你聽，呢個48願啊都唔知嘅，今日坐喺度講俾你聽。佢唔差你嗰啲仔啦，你記住啦，阿彌陀嗰度冇一樣少啦，意思講你乜嘢都唔使大氣，你用咩就用你嘅心氣就得啦。所以講真正識念佛嘅人咧，冇回向；啲傻瓜念佛咧就係回向嘅，講個唔好聽，講我當我鬧你都係咁講嚇。你唔係咩？人哋咁辛苦送俾你。我用個世俗嘅解釋嘅比喻啊，俾佢一個人啊送100萬俾你使啦，你講唔好意思啦，你攞翻去啦，呢個唔係白痴嘅咩？有人送100萬嚟俾你使喎，俾你用喎，你講唔好意思啊，回向攞翻去啦，攞翻去啦，咪叫回向，攞翻去啦。咁如果呢一個有咁嘅人嚟，你講呢個天下間係咩人咧？係天下最戇嘅人咧，最蠢嘅人咧，聽得到我講嘅意思未啊？而家係咪好多咁樣嘅人咧？人哋送100萬俾你使喎，你講唔好意思，又拎翻去，到時自己又窮咯，又冇錢使咯。呢啲叫咩？叫有骨氣，有骨有氣嘛，剩多排骨一條氣咯，唔死咯，咪叫有骨氣咯。唔係咩？呢叫有骨氣嘛，唔死得咯。你睇窮到咁樣，淨得一條骨，嗰條氣又唔斷喎，咪叫有骨氣啦。所以你係天下最蠢嘅人嚟嘅。如果你真係有智慧嘅、聰明嘅，人哋送100萬俾你，你咪攞咯，好好用咯，你咪講一個多謝咪得咯，係咪？意思講阿彌陀佛已經回向咗咁好嘅嘢俾你咯，點解你又俾翻佢咧？所以我哋要記住啊，回向者咧係阿彌陀佛嗰方面嚟睇，而從領受之信者嗰方面嚟睇，所以分出兩種差別嘅色彩咧，
就係阿彌陀佛一方面嚟睇就三信俾我哋，先嘅依照親賢大師嘅信解嘅指南嚟檢討啊，就以法嘅角度嚟講，我哋咧就將嗰種心中信啊領受過嚟，自心就係如來嘅真實心，就係講阿彌陀佛佢以佢真實心啊嚟推薦俾我哋，俾我哋一切嘅眾生在一個苦海之中咧，從無始劫以嚟啊，乃至到今日今時啊，污濁污染冇清淨心，虛假尋味冇真實心嘅嚟去睇呢件事情，所以我哋眾生嘅信心咧，我哋眾生嘅自心啊係冇真實嘅，明唔？因為我哋嘅信心啊，眾生嘅心咧一啲真實心都冇，只有阿彌陀佛嘅心咧係有真實心，所以先用呢個回向俾我哋，送俾我哋一個真實心啊！所以我哋講啊，世間嘅人咧嘅心係污染咗嘅，因為世間人嘅心係冇清淨嘅，因為世間人嘅心係虛假嘅，好虛偽嘅，係巴結你嘅，討好你嘅，所以呢啲咧唔係叫至誠心，唔係至誠心就叫唔係叫真實心。哦，所以呢一點要知道，因為我哋世間嘅人講嘅話唔可以信咗嘅，我真係講俾你聽喎。因為我哋心咧隨時變嘅，你知唔知啊？你睇同你好嘅時候就乜都講得我，一反面嘅時候咯就乜都唔得我，係嘛？當初係應承你，哇講到點乜都得我，冇條件嘅乜都得，到時一反面就乜嘅條件咯。陳年老將全部同一齊計嗰條數，呢啲嘢唔係咁樣咩？你睇男女婚姻感情唔係咩？你信佢一成，你都會死咁樣聽。當時愛你嘅時候咧，就講山盟海誓啊，我冇咗你我唔得咯。一離婚嘅時候，話知你死，想攞多幾個錢啊，打官司咯，唔係咩？當時講嗰啲話係講咩啊？呃你咯，所以世間人啊，信世間啊，信你一成你都會死，我俾你聽啊！事實啊，呢啲係因為世間人已經心冇清淨咗，係虛假嘅。是啊，如來啊，悲憫啊眾生一切嘅苦惱啊嘅生死海，以不可思議嘅兆在永劫咧行菩薩行啊嘅時候咧，心業所修一念一剎啊，冇講唔清淨嘅，冇唔真心嘅。所以如來係以清淨真心成就咗個圓融無礙嘅不可思議、不可稱啊、不可說之至德咧，以如來嘅自心咧回思一切諸有煩惱惡業啊、邪智一切嘅眾生，即係將嚟其真心佛俾我哋咧一啲都冇疑惑、冇懷疑啊，冇加雜。所以佢嘅隻心咧就叫做自心，自得尊號啊，做佢嘅體。所以記住啊，第一個自心咧係阿彌陀佛嘅真心啊，回施俾我哋一切有煩惱、有惡業、冇正智慧嘅一切嘅眾生。目的咧係俾我哋咧得到佢嘅呢個真實利益嘅真心。所以48願咧，你係得到第一，你得到阿彌陀佛嘅真心。所以依此嚟睇咧，法藏菩薩嘅悲憫虛假虛偽嘅我哋，在永劫之間身口意心業所修啊，皆係真實。所以以此真實嘅成就嘅六字名號咧，即係如來嘅真實心。所以自心啊，即係如來嘅真實心。意思講，阿彌陀佛在永劫之間啊嘅身口意所修嘅時候，就早已經成就咗啦。就係講佢已經成就咗，冇一啲假咗，係裏邊係好真實嘅。所以講你念佢呢個名號咧，等於講咧你念到佢嘅真心。唔好似我哋世間凡夫嘅眾生，因為我哋世間凡夫咧，在一個世間咧，身口意所修嘅都唔真實，差別喺度。世間凡夫啊嘅身口意心業咧，所修嘅係唔真實。咁所修嘅唔真實，你邊度有真實心對人哋咧？所以我哋信世間凡夫嘅心啊，係有真心嘅，絕對假嘅。
係虛假嘅，有目的嘅，有條件嘅。所以阿彌陀佛嘅真實心咧，佢在永劫之間所修行啊嘅身口意嘅心意啦，所修嘅係真實嘅，因為佢清淨咗。點解喎？所以淨有資格咧，將呢個自心啊回向俾我哋。第一種信心啦，三種信咧，第一種信就講自心啊，所以我希望咧大家愛清楚、愛明白呢個自心，唔係講你對阿彌陀佛嘅真心，明解冇？係應該講係阿彌陀佛對我哋嘅真心啊，係佛對我哋嘅真心。所以佛咧已經到咗咁嘅地步咧，佢唔會在乎啊你對我有冇真心。在佛嘅角度嚟講，佢只有對我哋眾生咧有真心。所以讀48言啊，若有眾生自心信樂，意思講我哋對阿彌陀佛嘅真心啊，其實你係攞唔出嚟嘅。只有係阿彌陀佛咧對我哋嘅真心啊，呢個咧第48言裏邊第18言就重點喺度啦。咁你有咗佛對你我哋嘅真心，咁你仲會猜疑佢冇？你仲會懷疑佢冇？唔會咯。所以我哋會懷疑一個人係點樣，因為佢冇真實心俾我哋嘛。所以冇真實心俾我哋，所以我哋好自然咧就會懷疑佢嘛。清楚冇？所以點解我哋對阿彌陀佛冇啲懷疑咧？就因為阿彌陀佛有真實心，佢有真心嚟對我哋。清楚冇？所以我成個差別咧就差響呢度啦。所以我今日將48言嘅呢個自心咧深一層嚟解釋俾你聽，就係我阿彌陀佛嘅真心對我哋。所以你如果真嘅領受過嚟，阿彌陀佛真心對我哋，我哋就唔會猜疑佢。咁咧，你對佛嘅信心就生起嚟啦，生咗出嚟啦。如果我哋唔明白咧，今日你再念佛咯，冇真心，因為得唔到阿彌陀嘅真心俾你，所以你就會擔心咯，所以你會懷疑咯，所以一懷疑啊，你問題就嚟咯，成個結果就咁樣出現啦。所以而家點解念佛念到咁樣結果咧？就今日所講嘅第一種心真心，自心就叫真心啦。咁第二咧，我哋留下一段時間就繼續講啦。第二就講信樂啦。所以三種好重要嘅。好，今日講到此啦。